聖經詩篇111篇嘅第9節，他向百姓施行救贖，命定他的約直到永遠，他的名聖而可畏。神向佢嘅百姓，向信靠佢嘅人施行救贖。救贖英文嗰個翻譯係 redemption。喺嚟到新約嘅裏邊，呢個救贖係指耶穌基督為我哋付上佢嘅代價，佢嘅生命流出佢個寶血嚟到去買贖我哋。因為呢個救贖係要付上呢個代價。神命定佢嘅約，佢同佢嘅百姓同佢嘅信嘅人立約，有呢個嘅約，即係話神嘅話絕對可信可靠，絕不反悔，直到永遠，唔係暫時嘅，係永遠嘅。佢嘅名，神嘅名聖而可畏，求主幫助我哋真係體會到神嘅名大而可畏，唔好妄稱神嘅名，快快嘅嚟到去依靠耶穌，相信耶穌，依靠佢嘅聖名。我係鄧英善牧師。